文名咧就叫呂玉香嘅，咁我英文名叫 Ada。咁咧我係頭先都聽到來自北愛爾蘭貝爾法斯特啦，即係長途跋涉啦。咁啊，希望大家俾下面就唔好瞌眼瞓啦。咁咧，我係一個傳道人啦，大約喺6年前啦，咁喺神嘅呼召底下咧，即係過咗50咧，我都走去修讀咗一個神學學士課程，仲係英文嘅，所以咧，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挑戰。但係好似剛才所唱嘅詩歌所講，因為我真係好愛主耶穌，我好願意去榮耀主，咁神呼召我就會去噶啦。咁咧，我喺2年前曾經過嚟啦，頭先都講咗，咁咧都好開心嚟個節，頭先嚟到咁啊，有好多弟兄姊妹同我打招呼，話佢都好記得我，咁都係好感謝主。我哋喺主裏面，我哋係弟兄姊妹，我哋係主內一家。嗱，今日我講嘅講題呢，就係靈界真理㗎。係啦，咁咧經文取自路加福音8章26至39節啦。咁頭先咧，大家咧弟兄同埋姊妹都係為我哋讀出嘅啦。咁咧裏面大家都好清楚知道咧，就係關於耶穌基督去到一個外邦人格拉森嘅地方去趕鬼嘅故事啦。咁點解我要揀呢一個嘅主題同埋呢一段經文咧？咁如果當中都記得我嘅，咁相信你哋都知道咧，原因就係同我嘅家庭背景有關啦。我係出身於一個靈媒嘅家庭，咁即係話咧，我媽媽生前咧，佢係一個靈媒嚟噶。咁靈媒咧又俗稱問米婆啦，咁咧亦都係做交鬼嘅工作。除此之外咧，我媽咧仲會幫人哋排八字啦、醫病啦、趕鬼啦。咁所以我屋企咧一共係供奉3個偶像嘅，佢哋分別就係玉皇大帝、觀音同埋地主公公。咁因住呢個咁獨特嘅家庭背景呢，我自己呢真係自細呢，我就睇過同埋經歷過好多關於靈界嘅事。我以前呢都其實好似你哋咁對靈界有好多疑問噶，咁我都去問神，所以好感謝神俾我哋一本聖經，聖經都一一解答咗我裏面嘅疑問，同埋俾咗我好清晰嘅答案。嗱，例如咧，我曾經就問神啦，究竟我媽媽嘅法力係邊度嚟嘅咧？咁喺聖經裏面我就知道，附喺我媽媽身上嘅其實係撒旦同埋邪靈，而唔係嗰啲咩所謂玉皇大帝啊、觀音啊，呢啲都係佛教啊、道教嘅神明嚟嘅，都係喺人所寫嘅《西遊記》裏面小說中出現嘅。撒旦就係利用我哋中國人呢個迷信嘅心理，佢就假裝成為呢啲神明嘅化身，目的咧就係要我哋將呢啲假神當佢係真神咁樣去拜佢，去供奉佢，咁佢就能夠迷惑人心啦，使到人呢就唔信耶穌而信我哋所謂中國人嘅神啦。咁因為撒旦同埋邪靈佢要做嘅就係要攔阻人信耶穌。所以好多宗教嘅背後咧，其實都係呢啲邪靈所操縱噶。只要人唔好信耶穌，信任其他嘅宗教，對撒旦同邪靈嚟講都冇所謂嘅，佢哋都咁開心嘅，因為你唔係信耶穌嘛，佢哋嘅目的已經達到咗啦。嗱，聖經好清楚話俾我哋聽，昔日嘅以色列民佢哋所拜嘅巴力嗰啲假神呢，其實係鬼魔嚟噶。因為喺希伯來文嘅意思呢，就係話喺申命記話俾佢聽，他們獻祭係給鬼魔，佢哋根本就唔係神，所以只有我哋嘅耶和華先係獨一嘅真神。所以你而家知道點解世上有咁多唔同嘅宗教，背後真係有撒旦同埋邪靈喺度操縱嘅，或者顯靈俾你啲人睇，等啲人呢係迷惑我哋世人。保羅呢亦都到新約嘅時候，保羅亦都同外邦人講佢話佢哋所拜嘅神呢，佢話我乃是說外邦人所獻嘅祭其實係祭鬼，唔係祭神，我唔願意你哋與鬼相交。保羅係同基督徒講噶，所以保羅話俾佢哋聽。聖經又話俾我哋聽，撒旦同邪靈呢，其實都係墮落嘅天使。耶穌親口講噶，佢話我睇見撒旦好似閃電一樣，就從天墜落。嗱，而且咧喺以賽亞書同埋以西結書咧都話俾我哋聽咧，撒旦被造嘅時候咧，佢係一個極有智慧、又美麗嘅天使長嚟噶。佢係護衛喺神寶座嘅基路伯，但係好可惜，撒旦正因為咁樣而驕傲。
佢想以自己同神同等，因為佢咁勁啊嘛，又靚又有智慧，就好似選港姐咁，美麗與智慧兼並，所以佢就要同神同等。於是佢就背叛去抵擋上帝，結果呢，被打落嚟啦。而當撒旦墮落嘅時候，你知唔知有幾多天使同佢一齊墮落啊？考下你哋先。聖經話有幾多天使同撒旦一齊墮落就變咗邪靈噶啦？有冇聽過啊？做下手勢。嗱，啟示錄咧就話有1/3嘅天使係同撒旦一齊墮落，一齊抵擋背叛神。咁天使有幾多？千千萬萬，啟示錄話。咁1/3有幾多？好多好多，都係同撒旦一齊墮落嘅。佢哋墮落咗咧，就係邪靈。咁呢啲邪靈咧，亦都即係話耶穌講鬼故事裏面嘅鬼。所以咧，凡係聖經裏面提及到鬼咧，其實都係講呢一啲邪靈，而唔係人死後嘅靈魂噶。OK， 我要強調呢一點。呢啲邪靈其實就係佢哋附喺人身，所以其實佢哋係唔係人死後靈魂，但係聖經稱佢哋為鬼。佢哋都係屬於咧靈界嘅被造物。我哋知道神創造天地嘅時候，創造咗靈界，有天使佢哋，亦都有物質界，就係我哋人類同埋呢個地球啦。所以其實靈界嗰方面咧，就都係被創造嘅。咁既然佢哋屬於靈界，就梗係有超自然嘅能力啦。所以你見到咩靈啊，有乜咁大不了啫？因為佢靈界嚟噶嘛，佢梗係可以做到好多嘢，我哋做唔到啦。所以我好清楚知道咧，我媽媽嘅法力咧，都係由呢一啲邪靈而嚟噶。咁當我讀到今日嘅經文時候咧，咁我睇到經文裏面，咦？其實話咗俾我哋聽好多關於靈界嘅真理嘅喎，呢啲真理咧唔係你一般咁樣讀上去你就能夠睇得出嚟噶。所以我就好想用今日嘅經文咧，就再加上我自己咁多年嘅經歷咧，所以一陣你會聽到我啲經歷嘅。咁希望你唔會瞌眼瞓啦吓。咁咧就我想去同大家去講一下，等大家對靈界咧能夠有更深入嘅認識。弟兄姊妹喺當中，如果有未信主嘅朋友，我哋所信嘅主耶穌，佢的而且確咧係一位全能嘅真神，佢又真又活。我從細就經歷佢，佢係天地同埋宇宙間嘅主宰。嗱，就好似今日嘅經文，連同上下文所記載咧，如果你睇路加福音第8章嘅時候，作者係藉住耶穌基督一連行咗4個嘅神蹟，咁我哋就可以睇到我哋嘅主耶穌係擁有呢個宇宙嘅權柄㗎。好似上文就講到耶穌平靜風浪啦，接住落嚟就係今日呢一個故事啦。耶穌趕鬼之後呢，又直接記載呢，耶穌行第3個神蹟，耶穌醫治咗一個患咗12年血漏病嘅婦人。而跟住咧，耶穌又叫一個12歲嘅女孩從死裏面復活。嗱，喺呢4個嘅神蹟裏面啊，係要話俾我哋聽，耶穌係天地同埋宇宙嘅主宰，佢喺4方面掌權嘅。我哋可以睇到喺平靜風浪嘅故事話俾我哋聽，主係大自然嘅主宰，佢喺大自然中掌權，連風浪都要聽從佢。主耶穌斥責風浪嘅時候，風浪都要即刻停。而今日趕鬼嘅故事呢，就話俾我哋聽，主係靈界嘅主宰，所有嘅鬼魔呢，都係喺神嘅掌權底下，所以神呢，我哋嘅神呢，係喺靈界裏面掌權噶。跟住嘅故事講到血漏病嘅婦人，佢得到醫治，背後最終醫治嘅係邊個？係神。所以神呢，亦都係疾病嘅主宰，我哋嘅主。最後呢，主係叫睚魯嘅女兒復活。係要話俾我哋聽，主係生命嘅主宰，佢要掌管住人嘅生命。除此之外咧，喺呢4件事裏面啊，我哋都睇到，當人去到最絕望嘅時候，只要耶穌一介入咧，人就有希望啦。我又同你睇下，sorry。喺暴風雨裏面沉咗咧，門徒佢話佢哋：我哋冇命啦，主你唔理我哋咩？我哋睇到咧，門徒係好絕望。而今日嘅故事咧，呢個被鬼附嘅人，佢自己去到墳塋嗰度，又失去理智，仲用石頭去冚自己，根本冇人能夠幫到佢。
你話佢係何等嘅絕望？仲有啊，你仲記唔記得啊？嗰個患咗12年血漏病嘅婦人呢，故事點樣形容佢啊？佢話佢花盡一生嘅積蓄啊，唔單止醫唔好，仲越嚟越差，整到佢自己受咗好多苦。你話佢幾痛苦幾絕望，冇人能夠醫到佢，名醫都唔得，用晒一生嘅積蓄，結果佢越醫越衰。你話佢何等絕望？但係一有主耶穌就可以醫治佢。最後睚魯嘅女復活呢，咁細嘅細路女12歲死咗，白頭人送黑頭人。我哋在喺我哋當中好多都係做父母嘅，你話當時呢個女仔嘅父母係何等嘅失望？但係耶穌一嚟到，一切都改變咗。所以同樣嘅弟兄姊妹同埋我哋未信主嘅朋友，今日我可以話俾你聽，無論你嘅人生有幾大嘅困難，無論你覺得幾咁嘅絕望，只要你肯仰賴我哋嘅主耶穌基督，你肯全然嘅依靠佢，神一定叫你絕處逢生嘅。呢個係我可以擔保嘅。神一定為你哋帶嚟新嘅希望，因為我哋嘅神係一個全能嘅神，係天地嘅主宰，佢擁有一切嘅權柄。試問你唔靠佢，你仲可以靠邊個呢？好啦，咁呢而家呢就等我哋一齊嚟睇下今日嘅經文啦。就講到呢耶穌喺格拉森嗰度趕鬼嘅故事。嗱，首先我哋睇到呢喺呢個經文呢，同其他趕鬼嘅故事嘅地方呢係有2點好唔同嘅。第一呢，就係其他嘅趕鬼嘅故事地方冇好仔細嘅形容被鬼附嘅人係點嘅情形噶。但係今日我哋所睇呢一個咧，律經文裏面咧就好仔細咁形容咧呢一個被鬼附嘅人係點樣嘅情形。而第二咧就係過往，如果你睇之前之後，耶穌基督趕鬼嘅時候咧，當嗰啲鬼話神嘅兒子，耶穌即話住口，唔俾佢哋講嘢。嗱，好可能其中嘅原因咧就係話耶穌基督要人信佢係憑我哋嘅信心，唔係群鬼魔呢啲咁嘅口裏面去見證佢嘅。亦另外仲有個原因呢，就係話到，因為耶穌都喺以色列民嘅地方、猶太嘅地方趕鬼，神係有佢自己嘅時間，幾時先彰顯佢自己彌賽亞嘅身份。如果佢認為唔係時候呢，佢就唔俾呢一啲鬼魔講出嚟嘅。但係今日就好唔同啦。你由頭睇到落尾呢，耶穌都冇叫呢一個人住口嘅。呢啲邪靈講嘅時候，至高神嘅兒子，佢冇叫佢住口嘅。嗱，好可能呢就係呢度呢係外邦人嘅地方，係格拉森嘅地方。耶穌唔需要隱藏佢係彌賽亞嘅身份。同埋呢，我哋知道呢，當時在場嘅呢，只有耶穌同埋門徒同埋被鬼附同埋養豬嘅人，都唔係話好多人喺度，所以呢，耶穌佢冇叫呢個邪靈係住口嘅。好啦，我哋睇下經文啦。經文話，船到咗格拉森人嘅地區，正喺加利利嘅對面。耶穌一上岸，喺城裏面就有一個被鬼附住嘅人，佢迎面而嚟。呢個人已經好耐冇着衫褲噶，佢又唔住屋企嘅，佢淨係住喺墳墓噶咋。佢一見到耶穌，佢就苦苦喊叫，大聲咁話：至高神嘅兒子耶穌，我同你有咩關係啊？我求你唔好使我受苦啊！原來因為耶穌已經吩咐呢個污靈一定要從呢個人身上出嚟。原來呢個污靈佢屢次都要找住嗰個人。嗰個人啊，佢已經俾人用鐵鏈啦、用腳鏈啦鎖住，仲有人看管住佢，但係都冇用。佢竟然可以掙斷晒，哇！全部好大力將呢一啲咁嘅鎖鏈都掙斷，而且呢，經文話俾我哋聽，佢係被鬼趕到入曠野嘅。上文係講到耶穌當時記唔記得啊？上文係講到乜嘢啊？之前啱啱發生嘅第一個神蹟係咩？耶穌平靜風浪係咪？係啦，咁所以呢，耶穌佢吩咐啲門徒將船開過對面海嘅，所以原來呢，目的地就係呢一個格拉森人嘅地方啦。咁正正呢，聖經文話係加利利嘅對面，可見耶穌同門徒佢係帶住目的嚟嘅。嗱，假若耶穌佢嘅目的係要嚟趕鬼嘅話呢，仲係有咁多隻鬼嚟附喺呢個人身上，佢數目之多，多到可以附喺2000隻豬嗰度啊！
咁耶穌同門徒之前喺船上面遇到嘅暴風浪咧，真係好有可能係撒旦有意去攔咗佢哋噶。尤其是我哋從鬼一見到耶穌，佢嗰種好害怕嘅表情，佢點樣苦服喊叫喺主面前去哀求，咁我哋幾乎可以肯定撒旦係有意攔咗耶穌去同埋門徒去到呢個革拉森，因為佢哋都知道耶穌嚟係要驅趕佢哋噶。咁講到呢度呢，我又諗起有一次咯。有一次呢，我就帶住一個由美國嚟我哋 Belfast 嘅華人牧師，咁就去到一家嘅中國人嘅屋企拆偶像。呢一對嘅中國人夫婦，佢哋喺內地嚟嘅，咁佢就有一個獨生女，你知內地多數生一個噶啦。咁喺過去嗰2年呢，呢個女仔呢一直都係俾鬼去打擾嘅。呢個女仔會點呢？佢成日都會見到，嗱係佢親口講，佢成日都會見到一個無頭鬼咧，自己攞住自己個頭係血淋淋咁樣喺佢面前出現噶。而且佢仲會點呢？佢自己會不由自主，成日將自己個頭咧係咁撞落嗰埲牆嗰度。咁原來喺過去2年呢，佢阿媽亦都花盡好多錢，一聽到咩教靈呢，佢都去嘅。佢阿媽同我哋講。如果係佛教又去，道教又去，無論點求神拜佛都冇用。後來呢，就嚟咗我講道嘅教會，係一位姊妹帶佢嚟噶。咁 anyway， 我呢度又冇時間去詳細咁講啦。咁就想話俾你聽呢，呢個女仔呢，佢係俾鬼附，佢唔係附上身，係俾佢睇到靈界嘅嘢，同埋佢自己呢會失控咁樣去撞頭。有時呢，佢又會自己咁。成日好似想瞓覺，成日好似瞓覺咁嘅喎。咁佢父母就話俾我哋聽呢，就喺2年前呢，佢哋屋企供奉咗3個嘅偶像。嗱，呢3個偶像我見過，但係呢，我又從來冇見過，因為呢好似嗰啲怪獸嗰啲妖怪紅色嘅。咁原來呢，呢個女仔嘅阿媽嘅阿媽，即係佢嘅祖母啦，就喺大陸嗰度呢，又係做靈媒嘅。咁就寄咗呢3個好醜怪全紅色嘅偶像俾佢哋。咁佢哋2年前喺屋企就捉咗個壇啦，擺咗呢3個偶像。但係自從係咁呢，佢嘅女就出事啦。但佢哋都唔知道嘅，佢父母都唔知道係因為咁嘅。咁好啦。跟住呢，我哋當日呢就約咗係3點半去到佢哋屋企去拆偶像啦。但係我哋因為某種原因呢，就遲咗15分鐘，即係3點45分先到。咁一到嘅時候呢，個阿媽一開門就話：Ada，我個女啊真係佢唔掂啦。咁跟住我話咩事啊？佢話邪靈上埋身啊呢次。嗱，呢一次呢係第一次上身嘅。之前呢，佢個女就成日話個鬼搲住佢嘅背脊，佢成日話好痛。咁我同偉權呢為佢祈禱呢，佢就已經鬆咗噶啦。但係後來我哋先知道佢偶像嘅事，所以我哋呢就一齊去，同埋牧師呢就去拆偶像。咁好啦，咁我就入到去，我就叫佢，咁你叫你個女出嚟啦。跟住佢個女出嚟呢，個面係全灰色嘅，真係灰黑色嘅。咁而且呢係好痛苦咁樣樣去尖叫嘅。咁好啦。我想講嘅咧就係話咧，呢一個鬼啊，佢啱啱喺10分鐘前，即係我哋到嘅10分鐘前，先上呢個女仔嘅身，而且係第一次上身，可見咧，我覺得邪靈係知道我哋而家嚟緊要拆佢哋嘅壇，所以咧佢就上咗呢個女仔嘅身，作出呢個垂死嘅掙扎嘅。咁當然啦，後來我係眼見牧師咧，係淨係奉主耶穌嘅名就可以將呢2個咁惡、好惡噶、咁惡嘅邪靈咧，係趕咗出嚟噶。呢個係我親眼睇到噶。咁我仲記得咧，當時呢個女仔頭先我所講，佢面色灰黑色啦。當邪靈咧要趕出嚟嘅時候，奉耶穌即係呢個牧師奉耶穌嘅名要分配出嚟嘅時候，佢就掙扎得好犀利，咁呢個女仔就尖叫。我見到佢真係好辛苦，因為邪靈唔想出，但又唔得，結果都出咗嚟啦。咁呢，所以呢，我睇到呢個女仔佢好痛苦嘅表情。嗱，如果啊弟兄姊妹，如果2隻鬼啫喺呢個女仔身上，佢都咁痛苦，你諗下呢個格拉森人，佢俾咁多隻鬼附，你話佢係何等嘅痛苦？我哋都唔難想象噶。佢真係好慘噶，所以我係好清楚，我亦都好明白。嗱，咁樣我又覺得證明咧，其實啲鬼咧係知道我哋嚟緊嘅。
咁仲有咧就係話，我又記得喺幾年前啦，有一個未信主嘅朋友，佢話俾我聽，佢話佢哥哥係牧師嚟噶。咁佢話有一次，但係我呢個朋友唔信主噶吓。咁佢話有一次咧，佢哋幾兄弟姊妹咧都唔信主噶。咁咧就喺屋企度玩碟仙。佢話突然之間，佢話開頭都冇嘢咁，佢哋都唔知其實係自己推啊，定係佢真係會喐咁樣，即係貪得意玩啦，係咪？佢話開頭冇嘢㗎，咁咪喐下喐下啦。佢話突然之間咧，嗰個碟咧係咁周圍飛啊，佢哋撳唔住喎，咁佢哋就好驚啦，亦都唔知道咩回事。後來咧，佢嘅牧師哥哥返到嚟，個鬼走咗，個碟就停咗。咁我呢個朋友話俾我聽咧。佢雖然唔信耶穌，但係佢相信耶穌係存在嘅。佢相信耶穌好有能力嘅，因為呢個碟仙嘅鬼知道個牧師就嚟返嚟咧，就嚟到咧，佢喺度掙扎，佢要走啊。所以我哋亦都睇到咧，呢個靈界咧，佢嗰啲邪靈其實係知道嘅。但係我要喺呢度好清楚同大家講，撒旦同邪靈咧，佢唔係無所不知 ，OK？只有我哋嘅神係無所不知，佢唔係無所不在，佢唔可以同一個邪靈同一個時間喺唔同嘅地方，唔得嘅。佢亦都係唔係無所不能嘅，只有我哋嘅神先至係無所不能嘅。所以咧，我哋睇到咧，可能你會去問，咁佢哋點知道你哋嚟啊？就嚟啊！咁好似呢度咁樣樣，耶穌佢平靜風浪啊，之前嗰個神蹟，咁點知道佢哋過嚟？其實好容易啫，一個邪靈睇到咪通知佢啲同伴咯，係咪啊？咁啊，大家夾手夾腳做嘢咯，係咪啊？好容易啫呢個問題。咁好啦，頭先我就話到同你哋講到咧，呢個故事啊。有一點就係話，其他故事冇形容到呢個被鬼附嘅人係點，而今日呢個故事只有今日呢個故事咧，神係俾我哋睇到咧，佢被鬼附係點㗎。所以咧，我就想喺呢度咧，同大家去逐一睇下佢嘅情況啦。首先第一樣，佢係被鬼羞辱嘅，係咪啊？因為佢唔着衫褲，已經好耐唔着衫褲啦。你話邪靈佢幾衰啊？咁樣去羞辱人類啊！邪靈叫呢個人赤身露體。就好似你一聽到赤身露體，會唔會諗起舊約邊啲經文講赤身露體啊？實諗到嘅創世記啊嘛，係咪啊？咁咧叫人哋亞當夏娃去食咗個禁果，結果咧眼睛係明亮啊，不過唔係辨如神能知善惡咧。佢係睇到自己赤身露體咁羞恥，佢哋就係羞恥先眯埋嘅。所以撒旦咧，佢咁樣嚟到羞辱我哋。但係我要知道啊，神原本創造我哋嘅時候，我哋喺神眼中係何等嘅尊貴。因為唔知大家記唔記得詩篇第8篇咧，特別講到人類嘅，記唔記得啊？嗰度話人算什麼，你竟顧念他；世人算什麼，你竟眷顧他。你叫他比天使微小一點，並賜他榮耀尊貴為冠冕。所以人被造嘅時候係滿有神嘅榮耀嘅。你話神佢幾咁錫我哋啊？佢嘅榮耀係俾我哋做冠冕嘅。咁我哋睇到咧，神佢俾我哋有榮耀，而且咧我哋嘅靈係點嚟噶？人係有靈噶，係咪？人同動物唔同啊，人係萬物之靈啊，動物冇靈噶，得魂噶咋。咁人嘅靈點嚟啊？上帝係咪啊？向亞當吹一口氣喺佢個鼻孔裏面，人就成為有靈嘅活人。所以人唔同，佢有神嘅靈喺裏面咧，我哋先至能夠同神嚟到喺靈裏面相交嘅，我哋先能夠敬拜神。你唔會見到啲老鼠曱甴咧走去敬拜神，佢哋冇嗰個靈。你唔會見到啲動物走去敬拜神嘅，佢哋冇嗰個靈。只有我哋咁尊貴，只有人類先至係照住神嘅形象做嘅，先至有神嘅靈，以致我哋可以敬拜佢。所以你咁樣睇嘅時候幾唔同啊！撒旦邪靈想羞辱人，神造我哋就俾我哋何等嘅尊貴。呢個係我哋喺呢度睇到靈界裏面嘅真理。神愛我哋愛到點啊？佢竟然差佢自己嘅獨生子嚟到為我哋死喺十字架上。今日所唱嘅詩歌真係好感動，我哋都能夠感受到，係咪啊，弟兄姊妹？主耶穌喺十字架上面嘅愛，神就係咁愛地願意為我哋死，撒旦呢就想我哋死。其實我唔知你知唔知呢？
其實我哋尊貴到咧，喺希伯來書話俾我哋聽咧，天使豈不是服役的靈奉差遣為將要承受救恩的人效力嗎？承受救恩係咩人啊？我哋全部信主嘅人係咪啊？屬神嘅人，天使都係要去服侍我哋嘅。所以你話我哋原本啊，比起天使幾咁嘅尊貴，撒旦都係天使長嚟嘅。佢知道我哋人類原本比佢係咁尊貴，比佢都要尊貴，佢哋都要服侍我哋。但係撒旦因為佢墮落咗，佢唔甘心啊，佢要抵擋神啊，所以佢咁樣嚟對我哋人類。仲有就係話喺約翰一書嗰度話俾我哋聽，sorry 喺呢一個保羅係啦，佢都話俾我哋聽，將來我哋係要審判佢哋嘅，你知唔知啊？將來我哋係審判天使，呢啲天使就係墮落嘅天使。可惜呢，人類墮落咗之後就落入咗撒旦嘅手裏面啦。所以呢，約翰一書講得好清楚，佢話全世界都臥喺嗰個惡者嘅手下，呢個惡者就係魔鬼撒旦。所以而家未信主嘅人呢，其實撒旦係佢心裏面掌權嘅，只有佢哋唔知道。好啦，第二樣嘢我哋睇下呢個被鬼附嘅人，佢係點㗎？佢淨係住喺墳墓裏面，佢有家佢唔返，淨係住喺墳墓，係俾鬼趕入呢一個曠野。我哋諗下呢個人自己一個喺荒山野嶺嘅，仲要住喺墳墓添，你覺唔覺得佢好可憐、好孤單啊？相反嘅，我哋嘅神佢就有一個永恆嘅心願。大家知唔知道神有一個永恆嘅心願啊？係乜嘢啊？以馬內利，神與人同在。你見神喺伊甸園創造亞當夏娃，係咪做完抌佢哋喺度唔理啊？唔係啊，同佢哋同行共話。你見人已經離開神犯罪啦，最將人同神隔開啦。神又差派佢嘅兒子基督耶穌基督為我哋死喺十字架上面，為的係乜嘢啊？耶穌好似條道路咁樣，叫你能夠由地上可以通天，你可以去返天父嗰度，因為神要與我哋同在。將來喺啟示錄亦都係啊，神係有新天新地創造俾我哋噶。咁我哋呢，神嘅帳幕就在人間，亦都係與我哋同在。所以今日只要你相信耶穌基督，未信主嘅朋友，你一相信佢呢，我哋嘅三一真神聖父聖子聖靈都會住喺你嘅心裏面，佢要永遠與你同在，無論係今生定係永恆。所以我哋又睇到真係好唔同。好啦，跟住第三樣嘢，佢係有超自然嘅能力嘅。我哋記得頭先咪話嘅，啲人啊用鎖鏈鎖住佢手，鎖住佢腳，仲要係管住佢睇住佢，但係都冇用。因為佢力大無窮，佢可以將呢啲鐵鏈呢都係可以整斷嘅，所以佢係有超自然嘅能力。咁我又講俾你聽一個經歷。我曾經呢就見過一個42歲嘅女人，因為佢話俾我哋聽佢42歲。咁當佢被鬼附嘅時候呢，佢可以呢，我見住佢連續幾個鐘呢都喺度打關鬥嘅。突然之間喎，咁如果你哋留低聽下一堂呢，我下晏啲嗰堂呢，就係呢一個屬靈爭戰呢，我就比較詳細去講。咁但係呢度呢，因為時間有限，咁呢佢就不斷咁打關鬥，仲可以一個關鬥呢就跳上2米高，真係好高嘅嗰個古廟嗰個窗台啊！咁一個關鬥呢，有咁高嘅真係，一個關鬥呢又可以落嚟冇事嘅喎。非常之平衡得好好啊，冇事嘅喎。咁撒旦又呃我哋嘅，又喺度話佢自己係齊天大聖，好似個馬騮咁，可以周圍打關鬥，哇！真係好叻，佢真係完全變咗另一個人，係好恐怖嘅。可見被鬼附嘅人真係有超自然嘅能力嘅。一個42歲嘅女人，你可以一個關鬥上去，一個關鬥落嚟，所以我哋睇到呢係可以有超自然能力。嗱，仲有。我唔知你哋個年代啦，即係我知道 BNO 弟兄姊妹比較後生啊，我哋啲比較老啦。我哋細個嘅年代呢，係好多人玩神打嘅，所以我唔知你哋嘅年代而家有冇聽到添啊？我哋細個嘅年代呢，好多人玩神打，我亦都見過。咁咩係玩神打呢？就係玩一種被鬼附嘅超自然能力，佢哋話佢哋自己係神。OK， 咁然後呢，其實我都話俾你聽，係邪靈附身。但係佢哋可以咧，突然之間你玩神打咧，又揼下地啊，又呢樣嗰樣，我見過啦，就叫做跳銅啊，即係嗰個
邪靈，佢哋以為係神啦，就可以上你個身噶。咁上你身之後點呢？真係可以刀槍不入噶，即係你可以用個刀劈自己都冇血流噶。但係最恐怖係咩呢？邪靈中意幾時走就幾時走噶，佢唔使問過你噶。所以最弊係乜嘢呢？玩神打嗰啲人，突然之間佢開頭猛劈自己啊嘛，突然間嗰個邪靈走咗啊，跳童啊嘛，佢走咗，你一劈落去點啊？流血咯。我以前細個有個同學表哥呢，就係玩神打，自己斬斷咗隻手指，係啊，所以係咁殘忍嘅呢啲邪靈。但係我哋人類其實都唔應該玩呢啲嘢，所以我睇到有超自然嘅能力。好啦，第四樣嘢呢，睇到呢個被鬼附嘅人呢，佢係完全失去自由嘅，完全係俾邪靈所控制。嗱，呢個人呢，佢無法控制自己嘅思想同埋身體。咁除咗上述所講，佢唔着衫啦，又俾鬼趕到去墳墓外邊啦。其實馬可福音佢有記載呢，你睇呢個投影片就知啦。記載住佢晝夜喺墳墓裏面喺山中喊叫，而且用石頭自己冚自己啊！你諗下啲石咁樣冚，你諗下佢幾痛苦啊！我諗佢成身都係傷痕啊！但係相反，凡係信耶穌嘅人，你會被邊個充滿啊？被聖靈充滿。當聖靈充滿嘅時候，我哋就能夠得到真正嘅自由。唔係俾佢控制，而係真正嘅自由。因為聖經話俾我哋聽，主嘅靈喺邊度，邊度就有得到自由。耶穌係對信佢嘅猶太人講：你們若常常遵守我嘅道，就真是我的門徒。你們必曉得真理，真理必叫你們得以自由。所以我哋睇到主嘅靈就係聖靈啦。當我哋信主之後呢，聖靈就會住喺我哋心裏面，聖靈會引導我哋去守真理，咁我哋就唔會再犯罪啊！你唔再犯罪，你就唔係罪嘅奴僕，撒旦亦都再唔能夠用罪嚟到去捆綁住你，嚟轄制住你。所以我哋就得到釋放，喺聖靈嘅充滿底下，我哋係得到真正嘅自由。所以聖靈其實係一個釋放同埋自由嘅靈，係叫我哋隨時隨地都得到佢嘅恩助，同埋俾我哋永恆生命嘅靈。今日在座未信主嘅朋友，我唔知你願唔願意聖靈喺你嘅心裏面去掌管呢？抑或你仲繼續容讓撒旦佢用罪嚟到去捆綁你呢？你容讓撒旦喺你嘅心裏面掌權呢？呢個係你要做嘅抉擇。好啦，我哋而家又睇一睇鬼對耶穌嘅對話，喺裏面呢，弟兄姊妹，我哋又睇到好多靈界嘅真理嘅。經文話呢個被鬼附嘅人，佢一見到耶穌，佢就苦服咁樣喊叫，大聲咁話：至高神嘅兒子耶穌，我同你有咩關係？我求你唔好令到我受苦啊！原來耶穌已經吩咐咗呢個污靈從呢個人身上出嚟。首先我哋睇到，當鬼遠遠嘅見到耶穌嘅時候，無論佢有幾驚啊，佢都好似有一種無形嘅能力、無形嘅力量，係叫佢嚟到耶穌，跑到嚟耶穌跟前，然後佢係要成個人俯伏喺佢嘅面前嘅。點解啊？因為我哋嘅耶穌係天國嘅君王。佢係靈界嘅掌權者，所以呢個魔鬼呢個邪靈咧，佢冇辦法唔嚟俯伏敬拜佢嘅。就好似我嗰日睇住個牧師趕鬼咁樣，奉耶穌嘅名咧，個鬼點樣唔想離開個女仔身上都好，佢都冇辦法㗎，佢一定要走嘅。所以佢喺度掙扎，結果個女仔成個人軟晒，伏喺我心口，個鬼走咗。咁呢個鬼咧，佢咁大聲稱呼神耶穌基督為至高神嘅兒子耶穌。嗱，鬼所有嘅鬼魔，我話俾你聽，都知道耶穌係邊個。如果你睇聖經咧，你好熟聖經咧，耶穌去到邊度趕鬼咧，佢哋都話至高神嘅兒子或者神嘅兒子耶穌，佢知道佢係邊個。但係好諷刺嘅，你知唔知係咩？之前咧，耶穌去平靜風浪咧，哇！嗰啲門徒唔係話因為耶穌平靜風浪，哇咁大嘅權柄而去敬拜佢，佢哋反而你問我，我問你，呢個究竟係邊個啊？連風浪都聽佢講。嗱，我哋睇到好諷刺啊！人唔知道神係邊個，人唔知道耶穌基督係邊個，撒旦魔鬼全部都知，因為佢哋係被神打落嚟嘅。好啦，弟兄姊妹，今日你對耶穌認識有幾深呢？
要認識神，我話俾你聽啊，只有一個辦法冇噶啦，讀聖經，遵守神嘅話語，將真理行出嚟，你親身去經歷神嘅同在同埋佢嘅大能，仲要加上你願意將你嘅身體獻上當作活祭，你願意去侍奉主跟隨主，你讓神嘅旨意喺你嘅身上得到成全，咁你就會越嚟越認識神嘅，你嘅靈命會越嚟越成長，冇捷徑走嘅，弟兄姊妹，唔好羨慕人哋個靈命咁好啊，點樣同神點樣親近啊，每個人每個信主嘅人都要係咁，你一定要熟讀聖經，唔可以讀咗就算噶。你知唔知幾多以色列民啊，好中意好似聽嘢咁啊，嚟下聽下，哦好聽喎，好啊好啊好啊，但唔做噶，所以聽道而唔行道嘅，你嘅信心係死嘅，呢啲係假信。你要真正聽咗之後，你要行出嚟，行出嚟嘅時候，你就可以經歷到耶穌基督嘅大能。我話俾你聽，你仲要有信心，你有信心去求嘅時候，神佢就會彰顯喺你嘅心靈裏面，你就會能夠更加去認識佢。鬼喺呢度提到，佢話我同你有咩關係？你明明呢個意思講緊乜啊？其實佢講緊咩意思呢？佢話我求你唔好要我受苦。喂，你講緊乜嘢啊？咩關係啊？而家耶穌點樣叫你受苦？係咪趕你出嚟就叫你受苦啊？你讀聖經要讀晒4福音書喎，你知唔知啊？馬太福音話俾我聽，呢個人佢喊叫，佢話神嘅兒子，我哋同你有咩關係？時候還沒有到啊！你就嚟呢度叫我受苦咩？咁究竟係咩事思呢？乜嘢時候呢？咁我哋就要睇下啦。嗱，呢度邪靈好清楚係知道，佢哋受刑罰嘅時候仲未到。咩時候啊？就係話耶穌再翻嚟嘅時候，我哋知道而家主耶穌基督好快翻嚟。如果你熟讀啟示錄咧，弟兄姊妹，我即係其實咧好想同弟兄姊妹講啟示錄噶，因為啟示錄你一定要睇噶。如果你熟讀啟示錄嘅時候咧，你就知道咧將來啊耶穌翻嚟嘅時候咧，嗰啲邪靈全部都要係抌落呢一個火湖噶。所以咧，你要知道係乜嘢時候，同埋你睇啟示錄嘅時候，個7年大災難啊，多處必有饑荒啊、戰爭啊，多處必有地震啊，甚至有瘟疫啊。而家係咪出晒嚟啊？而家呢個國家、呢個世界越嚟越太平咩？唔係啊！我哋見到好多國家已經開始打仗啦，係咪啊？所以耶穌好快翻嚟，瘟疫 COVID 嚟咗啦。話俾你聽，將來啊，聖經話。瘟疫再加埋饑荒，加埋地震，要殺世上1/4嘅人口，80億要殺20億，所以將來一定有更毒嘅病毒出嚟㗎。你啲口罩唔好抌咗佢，留住佢。聖經講到明，我哋已經見到呢個跡象，耶穌好快就會翻嚟。弟兄姊妹，你唔可以唔知道㗎。OK， 咁好啦，佢呢啲鬼啊，佢話未係時候，咩時候？因為佢哋好清楚知道嘛，耶穌要翻嚟審判嗰陣時，你先至可以叫我哋係抌落呢一個火湖噶嘛。嗱，我哋點知呢？原來喺馬太福音呢，有咁嘅記載嘅。嗰時講到咧，耶穌翻嚟審判啦。耶穌咧係同唔係真正信佢嘅人呢，係話你哋要去到其實即係綿羊山羊嗰度啊！你哋係同呢一啲山羊講嘅，你哋要去到為魔鬼同埋佢嘅使者啊，即係嗰啲邪靈啊所預備嘅永火裏面去。所以唔信主嘅人將來靈魂都要去到火湖。咁嗰個迷惑佢哋嘅魔鬼啟示錄啦，呢度佢被拋喺硫磺嘅火湖裏面，佢哋必晝夜受痛苦，直到永永遠遠。所以呢啲邪靈佢知道時候未到噶，咁你嚟做咩呢？你做乜要嚟趕我哋呢？係咪？所以佢先至咁樣去呼喊噶。後嚟耶穌就問呢一個人啦：你叫咩名？佢話群，因為群嘅意思係進入嗰個人嘅裏面嘅鬼好多。嗱，其實耶穌唔係問緊啲鬼你叫咩名，鬼係冇名，佢係問緊呢個人啊，你叫咩名？但係因為呢個人俾嗰啲邪靈附住，佢嘅言語行為俾佢控制住，所以係呢啲咁嘅邪靈去回答耶穌。佢話我哋叫做群，群係咩意思啊？你知唔知啊？
原來喺羅馬時代，你知耶穌個時代係羅馬時代。羅馬時代嘅時候咧，嗰啲羅馬軍團嘅名稱叫做群咧，一個軍團叫做群咧，就大概有6000個士兵。所以呢個人身上佢所附嘅邪靈有可能就去到幾千人嘅，所以可以附喺2000隻豬。但係靈界係唔需要體積噶嘛，所以你可能6000隻鬼咧就附喺2000隻豬。嗱，我哋要留意呢啲邪靈咧，呢個邪靈咧，佢特別求耶穌乜嘢啊？你記唔記得頭先讀過？佢哋求耶穌唔好趕佢哋入無底坑啊！嗱，呢度你已經睇到唔係人死咗嘅鬼啦，呢啲係邪靈，佢叫耶穌唔好去趕佢去無底坑。我一開始同大家講過啊，當撒旦墮落嘅時候，有幾多天使同佢一齊墮落話？係啦，1/3嘅天使同佢一齊墮落啊！你哋都冇瞓覺啊 ，thank you。咁有1/3嘅天使同佢一齊墮落。天使係天上，我頭先講過係千千萬萬，1/3好多啦。但你知唔知原來啊，唔係全部都打落我哋呢個世界嗰度，有啲更加惡嘅邪靈咧，神係將佢呢一刻喺當時啊，已經係將佢鎖喺無底坑嘅，係等候耶穌再嚟嘅審判。邊度話俾我哋聽㗎？讀聖經就係猶大書啊，同埋彼得後書啊，我哋一齊讀猶大書先，1、2、3。又有不守本位、離開自己住處的天使，主用鎖鏈把他們永遠拘留在黑暗裏，等候大日的審判。好，我哋讀彼得後書。就是天使犯了罪，神也沒有寬容，曾把他們丟在地獄，交進黑暗坑中，等候審判。呢一個就係無底坑啦。嗱，彼得咧喺呢度話咧，地獄咧其實個中文翻譯咧就唔係好貼切嘅。其實佢嘅原文咧係講到呢個深坑嘅意思，即係無底坑。而家嘅無底坑係閂住咗嘅，關住咗嘅。但係我又要話俾你聽，將來主再翻嚟嘅時候咧，所有基督徒會點啊？當主翻嚟嘅時候咧，佢唔會降臨落地住噶，佢會停留喺半空。然後我哋所有信主，好似而家我哋聽緊講道啊，坐緊喺度，主突然間翻嚟，我哋會點啊？我哋會被提去到天上。喺你被提嗰一刻咧，你嘅身體就會變化，你就會變成，你就會係有一個屬靈嘅身體去見主嘅。咁咧，聖經又話信咗主嘅人就必先復活，然後耶穌基督帶佢哋嚟喺空中咧，我哋就同耶穌相遇嘅。相遇之後咧，神就同我哋上去天上啦。咁地下點啊？地下剩翻唔信主嘅人，就有7年嘅大災難。弟兄姊妹，啟示錄話將來呢7年大災難有一個敵基督會出嚟，佢係一個人嚟嘅。呢個敵基督好犀利，但係我冇時間喺度同你講，因為但以理書啊嗰啲都有記載佢，連主耶穌基督都有話行喺毀壞可憎嘅，佢必喺神嘅殿裏面自稱為神。然後馬太嗰度寫住咧，讀經嘅人要留意啊，要留意但以理書。唔單止有呢一個敵基督，仲有呢個假先知會出嚟，佢哋係海地兩獸，敵基督就被形容為海獸，而呢個假先知形容為地獸。到時撒旦會打落嚟地上。咁然後咧，佢哋又三位一體，然後咧，佢哋會迫害7年大災難裏面信耶穌嘅人。所以當中未信主嘅，你要信而家好信。到耶穌翻嚟嘅時候，你喺7年大災難嘅時候，你會好痛苦。呢個敵基督咧，同埋呢啲假先知咧，就會迫害你，佢會虐待你。你要有666記號先至可以做買賣。你點樣生存啊？你匿埋都冇用啊，餓都餓死你。呢啲全部喺啟示錄嘅，弟兄姊妹。所以我好希望你能夠好好嘅讀啟示錄。撒旦唔想你知道，佢唔想你讀，因為佢唔想你知道佢嘅結局。等你以為佢好犀利，等你怕咗佢。好啦，我哋翻嚟呢度啊。咁究竟？我就話俾你聽，無底坑而家鎖住嘅，啟示錄嘅時候唔係啊，佢會開嘅。第5位天使吹號，我就看見有個星從天落喺地上。呢一個星咧喺舊約咧係代表天使嘅意思。咁即係有天使落到嚟咧，佢有無底坑嘅
鎖匙賜俾佢，佢開咗無底坑，就有呢啲煙呢從坑裏面往上冒，好似大火爐嘅煙。日頭同埋天空到時都會因着呢個煙去昏暗，有好似蝗蟲咁樣從煙裏面出嚟啊，飛到去地上，有能力賜俾佢哋，好似地上嘅蠍子嘅能力一樣，並且吩咐佢哋話唔可以傷害地上嘅草同埋各樣青物，而並一切嘅樹木，即係話佢唔係普通嘅蝗蟲。佢話唯獨要傷害額上冇神印記嘅人。嗱，到時7年大災難呢，你一係就信耶穌就有神嘅印記，你一係唔信耶穌你就有666撒旦嘅印記，呢個敵基督嘅印記。所以呢，當呢個無底坑啊，到時呢佢就會開。咁呢一啲咁嘅靈界物，你唔好以為佢係蝗蟲，其實佢係靈界物，佢就會上嚟呢，就係害嗰啲係冇神印記嘅人。所以咧，你唔好以為咧，我唔信耶穌咪得咯，唔俾敵基，咁敵基都唔會殺害我。但係呢啲咁嘅邪靈佢都會出嚟嘅，佢會好似蠍子咁，佢係要傷害嗰啲係冇神印記嘅人，即係唔信耶穌嘅人，跟隨敵基督嘅人，到時佢哋會好痛苦嘅。好啦，所以我哋咁樣睇嘅時候咧，其實附喺呢個人身上啊，嗰個邪靈咧。佢係好清楚知道無底坑係有佢啲同類鎖咗喺度嘅，所以咧佢先至求神咧唔好將佢哋趕到去無底坑。咁我又想話俾你聽咧，到咗7年大災難完結嗰陣時啊，咁咧耶穌就會降臨落地啦。嗱，最初我話俾你聽，佢降臨喺半空。咁咧，其實地上嘅人咧就見咗啲人突然間唔見咗嘅，佢哋冇見到耶穌係降臨喺半空，但係耶穌降臨落地咧，啟示錄話咧，全世界嘅人都會睇到。到時會點呢？天使到時就會將撒旦咧困喺無底坑1000年噶啦，所以咧亦都有講到呢一個無底坑。咁你咧睇到啟示錄佢話，我又睇見一個天使由天降下，手裏面係攞住無底坑嘅鎖匙同埋一條大鎖鏈，佢就捉住嗰條龍，就係古蛇，就叫做魔鬼，叫做撒旦。將佢捆綁1000年，扔喺無底坑裏面，將無底坑呢係關閉。OK， 之前我咪話你聽開咗嘅，咁後來耶穌翻嚟嘅時候呢，就會將佢關閉，用印封上，使到呢個魔鬼撒旦不得再迷惑列國。等到1000年完咗以後呢，必須暫時係釋放佢噶。好啦，而家我話俾你聽，其實無底坑係咩地方？點解呢啲邪靈就求耶穌時候未到啊？你唔好將我係趕去無底坑。咁你而家明白啦。咁我頭先都講咗啦，佢哋係知道啲同類而家喺度鎖住，而且裏面有火焰噶嘛，其實喺度受緊苦噶嘛，佢哋梗係唔想去啦，所以佢哋先至哇苦服哀求，大聲尖叫咁樣嚟求神。咁後嚟邪靈就睇到咧，有一班豬，好大群豬，啱啱喺山上面食嘢。嗱，我哋知道咧，呢個係外邦人地方啦，因為咧猶太人唔食豬肉噶嘛，污穢噶嘛，係咪？所以咧呢一度咧，佢哋就養豬噶。咁佢哋就求耶穌准佢哋入去呢個豬群啦。耶穌就准許咗，鬼咧就從嗰人身上出嚟，就入咗呢個豬群。豬群就衝落個山崖，然後咧就喺海裏面咧係已經係奄奄一息，淹死咗啦。嗱，從呢度我哋又可以睇到咩呢？咩靈界真理呢？原來邪靈可以附喺動物度噶。所以咧，如果牧師去趕鬼咧，我相信阿 Cindy 同埋我哋阿蘇牧師都知道，你喺屋企咧唔可以有狗啊、貓啊嗰啲喺度噶，要將佢哋攞走。咁因為咧，我哋睇到咧，邪靈可以附喺動物嘅身上。而另外一方面，我想順帶提一提啊。當呢個人係被鬼附趕咗啲鬼出嚟呢，即係無論係故事裏面抑或現今嗰啲人呢，你一定要叫嗰個人係一定要真誠悔改，接受耶穌基督做佢救主，等聖靈住喺佢裏面。咁呢，如果唔係呢，鬼就會被趕出嚟。即係如果唔係呢，鬼趕咗出嚟會翻入去噶。OK， 我有個朋友同我講，佢唔係信耶穌噶。佢話：喂，我睇過你哋啲牧師又真係幾勁喎。我個舅父啊，佢話佢被鬼附，哇，個牧師嚟一趕走咗。點不知個牧師走呢頭走咗，嗰頭啲鬼入翻去。佢係咪牧師冇料到啊？咁於是我就解釋俾佢聽。如果呢個人呢，你唔即刻帶佢信主呢，佢冇聖靈喺裏面係唔得噶。
所以我頭先講到呢一個女仔咧，當佢嗰啲邪靈走咗之後，佢清醒咧，牧師咧係即刻當場喺佢屋企咧就講解福音一次，佢好願意接受，佢就信咗主。所以咧鬼唔可以再翻佢身上面嘅。呢個又係靈界真理。點解我咁講呢？耶穌曾經咁樣講過，佢話污鬼嚟咗人身，就喺無水之地過嚟過去尋找安歇之處，佢揾唔到，於是就話我哋要翻我哋頭先出嚟嗰間谷裏面。於是佢就翻個人嗰度啦。其實我睇到裏面係空閒，即係佢嘅心啊，係打掃乾淨、修飾好啦，因為冇聖靈喺裏面，就去另外帶7隻比自己更加惡嘅鬼嚟到入到嗰個人嗰度。咁嗰個人末後嘅境況比起以前更加不好。固然耶穌係用呢一件事嚟到係比喻當時嘅世代嘅，但係耶穌喺呢度亦都俾我哋睇到一啲靈界嘅真理，而呢個係真實嘅。所以咧，我哋啲趕完鬼咧就要點樣都要帶嗰個人信主噶啦。咁佢心裏面咧就有聖靈。咁好啦，我哋由呢度又學習咗另一個靈界真理咧，就係鬼絕對唔可以上基督徒嘅身嘅。大家知唔知啊？所以基督徒你唔使驚，上唔到嘅。我可以話俾你聽，點解啊？我有經歷過。原來呢度講咗嗱，我記得我11歲嗰年咧，我阿媽帶我去一個好遠嘅地方。我11歲我都記得好清楚嘅。我記得坐小巴，跟住咧要行好遠嘅，係嗰啲山卡拉地方嚟㗎。咁原來咧，我阿媽帶我去嗰度係叫做盤古王廟。可能你哋聽都未聽過，我都未聽過，但係好大嘅喎，弟兄姊妹嗰個廟。好啦，咁我相信大家聽過盤古係邊個啊？盤古開天啊嘛，所以我阿媽話咧，呢個神啊係好大嘅，最大嘅係盤古開天。所以中國人信仰上面咧就認為盤古王咧佢係一個好大好最有能力嘅神。咁嗰日點解要去咧？因為係盤古王誕，即係話咧係呢一個咁嘅假神咧係佢嘅生日，咁好自然我阿媽梗係要出席啦。呢啲咁隆重嘅日子係咪？咁原來咧我去到先睇到咧，唔止我阿媽個靈媒，全港9新界嘅靈媒都嚟晒。但係有個特徵喎，全部都係女人，全部都係客家人。原來客家人做靈媒咧係一定揀女人嘅，唔揀男人嘅。所以嗰陣時好得意嘅，有啲講廣東話，我哋叫本地話啦喺香港。咁嚟到我哋屋企咧，我哋話我哋淨係講客家嘅啫，因為我媽唔識講本地話。本地有啊，隔2個樓梯你去揾佢係男人嚟噶，叫做仙公仔啊。咁介紹佢哋過去嘅，所以有分本地話，有分客家話。嗰晚咧就係好多嗰啲客家嘅靈媒都喺嗰度噶。咁本來咧一切都好平靜啊！我哋去到我好記得咧，就踎喺度食盤菜噶，咁好多咁樣踎住咁樣食盤菜。咁食完盤菜，大家就休息啦。咁我以為係咁多啦，係咪？大家都休息。個廟好大嘅，你中意喺邊度瞓低都得嘅。咁但係咧，一到12點真係。咁你知唔知嗰陣時個廟用嗰啲鐘咧，係真係嗰啲有個陀咁滴角。咁12點咪當當當，係真係咁嘅喎，好鬼恐怖。咁到咗12點咧，突然之間當咗12下啦個鐘，咁嗰啲靈媒咧就出晒嚟，全部大家都要起身出晒嚟。嗰個廟真係好大。咁佢出嚟做咩咧？佢全部圍住個圈，手裏面係攞住同一條嘅紅色嘅綢帶啊，好似絲帶咁嘅，不過嗰啲布厚啲咧。咁大家圍住個圈，個手係咁捉住噶，咁一齊咁樣行嘅。咁佢行嗰陣時咧，係一路行一路唱，一路去敬拜嘅。咁好啦，唱完一輪咧，佢哋就分開兩個面對面啦，輪到咁個手咧就揈啦。咁一路唱，你係唱唔到佢哋唱嘅嘢噶，即係佢嗰種，你真係唱唔到啊！總言之，我就係可以話俾你聽。好啦，咁佢哋唱嘅時候，突然之間我媽咪咧就將我咧帶咗去俾一個靈媒，佢就話唔該你，麻煩你帶我個女唱啦咁樣，咁啊將我交咗俾佢，跟住佢捉住我對手啦，咁然後佢又猛唱咯，又敬拜啊嗰啲，跟住佢話妹妹唱啊，但我唱唔到啊，喂大佬又冇歌詞又冇歌譜又冇練過歌，我都根本唔知你唱乜，我點樣去唱啊？我唱唔到啊完全，跟住佢就將我帶翻俾媽媽啦，跟住佢話唉我帶唔到佢啊咁。跟住我媽又將我咧
又交俾另一個再高級嘅靈媒。咁咧又叫我又係咁捉住我，叫我唱唔到，我完全唱唔到。佢又將我帶翻俾我媽，結果我媽就出殺手鐧啦。佢就將我咧交咗俾盤古王廟嘅廟主，叫做林姐。佢話林姐，我都唔想麻煩你，但係佢哋個個都帶唔到我個女唱，你帶我女唱啦咁。於是林姐咧同我媽感情好啊嘛，咁於是佢話好，我帶佢唱，捉住我手，哇！我真係又唱唔到。咁結果咧，佢就將我交翻俾我媽。佢話帶唔到佢唱啊，佢話唔知點解你個女唱唔到啊。佢話佢可能整定唔係食呢行飯，咁我先知道做乜嘢。原來如果我唱到咧，我就繼承我媽衣缽噶啦，我又做埋靈媒噶啦。但我唔知啊嘛，大佬，我媽冇同我講啊，其實好驚噶。咁點解？點解嗰啲邪靈上唔到我啊？因為我已經信咗主，我小學1年班，上次你都2年前聽我講過見證係咪？我1年班已經祈禱信主，所以我裏面有聖靈咧，根本係上唔到我嘅。所以我可以話俾好肯定咁話俾弟兄姊妹聽，你唔使驚。你如果真正你真正信主，你知好多假基督徒啦。如果你真正係重生得救嘅基督徒咧，你心裏面有聖靈，邪靈係上唔到你身嘅。好啦，咁我哋又繼續睇下今日嘅經文。嗱，其實已經學咗好多靈界真理噶咯。咁我哋繼續就睇啦。跟住咧，經文話俾我哋聽，放豬嘅就睇到所發生嘅事，於是佢逃跑啦，好驚，去到城裏面同埋各個鄉村將呢件事傳開啦。咁眾人就出嚟睇下發生咗咩事，嚟到耶穌嗰度，佢見到個鬼已經離開咗個人，個人又着翻衫咯，神志又好清醒，坐咗喺耶穌嘅腳前。哇！佢哋就好驚啊！當時睇到嘅人呢，就將究竟發生咩事啊？被鬼附過嘅人點樣得到醫治啊？都話俾呢一班喺城市嗰度嚟到嘅人聽。革拉森一帶嘅人啊，佢哋於是點啊？好失望啊！佢哋要求耶穌離開佢哋，因為佢哋大大懼怕。於是耶穌就上咗船，就翻去加利利。咁我想問下你，佢哋明明睇到咁大神蹟，見到個人咁淒涼，都可以而家耶穌叫佢着翻衫，嗰啲鬼已經走晒啦。有人講俾佢聽噶嘛？點解佢哋仲要求耶穌走啊？你覺得呢？2000隻豬死咗啊嘛，你估嗰度少錢啊？仲俾耶穌繼續搞落去，可能唔止一個人佢哋俾鬼附噶嘛？呢啲革拉森外邦人係咪啊？咁如果再講多幾隻，哇！佢哋真係牛又死埋，羊又死埋，乜都死埋。所以佢哋咧，因為錢嘅緣故咧，好可能吓，佢哋就叫耶穌走，耶穌就上咗船啦。好啦，我哋而家又睇到嗰啲人。佢可以睇錢，仲重要過睇呢一個人嘅。當地嘅人睇到神蹟，明明睇到權柄趕鬼，佢都要叫耶穌走，因為佢哋損失慘重。但你知唔知我哋嘅耶穌基督，佢相反，佢睇我哋嘅生命係睇得何等重要，重要到佢願意死喺十字架。用佢流出嚟嘅寶血潔淨我哋嘅罪，以致到我哋可以翻去天父嗰度。耶穌話：我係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藉着我，沒有人能夠到我父那裏去。耶穌就愛我哋，愛到連佢自己條命都唔愛。佢明知佢嚟係為咗乜嘅？佢出世就係為咗上十字架。因為神係靈嚟嘅，靈唔能夠被釘死嘅。你要有人嘅肉體先至可以為我哋死喺十字架。點解要為我哋死啊？因為罪嘅工價就係死。我哋每個人啊，由出世到而家，你苦心自問啦，你可以話你冇罪咩？呃人都係罪嘅，咒詛人都就係罪嘅，發脾氣亂咁講嘢都係罪嘅，貪心又係罪嘅。你真係冇罪？有罪就翻唔到神嗰度。所以耶穌佢可以愛我哋，愛到連自己生命都唔要。我哋真係睇到呢一個對比實在太大。每一樣嘢我哋睇到我哋嘅神何等嘅慈愛，佢何等嘅榮耀，佢何等嘅有智慧嚟到去救贖我哋。我哋繼續睇啲經文啦。
鬼已經離開嗰個人就求耶穌，佢要同耶穌喺埋一齊，但係耶穌就打發佢翻去。佢話你翻去啦，你翻去屋企啦，你同人哋講神喺你身上做咗啲咩事啦。於是呢個人呢，就走遍全城，佢去傳講耶穌基督為他作了怎樣的事。我哋驟眼睇去呢，好似有啲困惑，我唔知你有冇啊？所以我哋讀經要去諗噶，你要去思考下個經文。你覺唔覺得呢？鬼求主，主又聽；嗰啲民眾叫主走，主又走。喂，而家呢個人冇咩點啫，我求耶穌，佢求耶穌去俾佢跟住佢啫嘛。耶穌唔肯，你有冇諗過點解啊？點解鬼求又得，嗰啲格拉森人求又得，呢個人求耶穌就拒絕啊？咁我哋就要諗深一層啦。其實如果你諗深一層，雖然耶穌嘅人係離開格拉森，佢嘅心冇離開過。你唔好唔記得，佢特登去趕鬼嘅，佢個心係冇離開過。佢之所以吩咐呢個從前被鬼附嘅人留低呢，就係要將救恩傳揚俾格拉森所有嘅人，令到佢哋有機會信耶穌而得救。而呢一個從前被鬼附嘅人，雖然佢人係跟唔到耶穌一齊，但係佢嘅心係一直跟隨住主啊！因為佢願意成為第一個外邦人，呢個格拉森嘅外邦人去做宣教士，佢傳揚主喺佢身上嘅作為，去見證主嘅大能，佢去為主作工，豈唔係比喺肉身跟住耶穌更好咩？我唔知你有冇諗過啊？如果我出世喺耶穌年代就好啦，我可以親眼見到佢。點夠而家好啊！耶穌直頭住喺我哋嘅心。如果你嗰個年代啊，耶穌唔係咁樣樣噶，你係要肉身跟住佢先同佢同在。但係而家唔係啊，我哋一信主咋，耶穌住喺我哋嘅心，與我哋說話，藉住聖經，又可以帶領我哋整個嘅人生嘅道路，豈唔係更加好咩？嗱，咁我唔知你聽咗，我都就完噶啦吓。我唔知你聽咗成個故事，你會唔會喺當中啊未信主嘅人，你有一個疑問？如果聖經提話，如果你話阿 Ada 傳道，如果你話聖經提到嘅鬼唔係人死咗之後嘅靈魂，咁我想問你啦，人死咗之後嘅靈魂去咗邊啊？你話俾我聽啊！聖經又有同我哋講，原來喺路加福音啊，第16章24節嗰度話俾我聽，呢度呢其實係講緊乜嘢呢？係耶穌自己親自講嘅。佢話所有信主屬神嘅人呢，其實死咗之後呢，呢個故事話俾我哋聽，信主屬神嘅人死咗之後就會去到樂園嘅，即刻去嘅。咁就係神同在嘅地方啦，樂園就即係天國啦。就好似故事裏面嘅呢個乞兒咧，呢一個叫做拉撒路，佢係乞兒嚟噶吓。咁如果你想知道整個故事咧，我就鼓勵你翻去睇一睇聖經嘅第16章呢一度有講嘅，就係呢一個財主同埋拉撒路嘅故事。咁咧，拉撒路咧，佢生前係信耶和華神嘅，所以佢一死咧，經文話咧，佢就去咗亞伯拉罕嘅懷裏，咁即係去咗樂園啦。但係唔信神嘅人，就好似故事裏面呢一個財主一樣啦。呢一個財主，聖經文話嗱，後來那討飯的死了，就係呢一個拉撒路，被天使帶去放喺亞伯拉罕懷裏。但係財主都死了，人人總有一死啊，並且埋葬了，可能風光大葬。但係佢一死點啊？我無論佢死之前瞓喺張龍床又好，點樣有幾多工人服侍你都好，你一死咗，佢一死咗，即刻聖經話就去到陰間受痛苦。咁究竟受咩痛苦啊？經文話俾我聽，係財主自己講嘅。佢話我喺呢個火焰裏面非常痛苦。我哋又知道原來咧，唔信主嘅人一死就去陰間，陰間就已經有火燒，到主耶穌翻嚟嘅時候仲有審判，然後先抌入火湖嘅。所以我哋睇到信主嘅人一死就去天堂，永遠同神同在，係好得無比嘅。而唔信主嘅人一死，靈魂就去到陰間被火燒，又要等到主翻嚟嘅時候，佢哋要面對一個末日嘅審判，就係聖經所講嘅咩審判啊？考下你哋，末日嘅審判係審嗰啲唔信主嘅人嘅，喺啟示錄嘅，有冇人答到我啊？係乜嘢審判啊？牧師唔准講，大聲啲。
係啦，白色大寶座嘅審判。咁我哋又睇下白色大寶座嘅審判點講。嗱，呢一個咧係耶穌基督嘅門徒阿約翰喺佢年老嘅時候咧，就俾呢一個羅馬政府放逐去呢一個拔摩海島，佢就睇到異象，而耶穌基督就叫佢咧係要寫落嚟。佢睇到咩異象？佢話我又睇到一個白色嘅大寶座，同埋坐在上面的那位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天地都從他面前逃避，再也看不見了，因為到時咧天地都已經唔喺度。我又看見死了嘅人，無論大小，都站喺寶座前，案卷都展開啦。有咩案卷呢？佢話另外有一卷就係生命冊，都展開。死咗嘅人憑住呢啲案卷所記載啊，好明顯其中一卷呢，就係你記載晒你生前嘅行為啦。佢話照住佢哋所行嘅就受審判。於是海裏面就將其中嘅死人交出嚟，死亡同埋陰間將其中嘅死人交出嚟，即係話無論你之前係點樣死嘅，你都要出嚟面對呢一個白色大寶座嘅審判。他們都照着各人所行嘅受審判。死亡同埋陰間都被拋在火湖裏，因為今日嘅陰間係火湖嘅前身，到時咧就只有一個火湖啦。呢個火湖叫做第二次嘅死。凡係你嘅名字唔係記喺生命冊，都要被拋喺火湖裏面。我為大家解釋下。意思係話，如果你唔信耶穌，你死咗嘅話，你嘅靈魂係去陰間，陰間已經有火焰去燒，你已經係晝夜非常痛苦。但係到主耶穌基督翻嚟嘅時候，降臨落地嘅時候，就會有一個白色大寶座嘅審判。到時所有死咗唔信主嘅人都會復活，你會有一個復活嘅身體，但係唔係榮耀嘅身體，唔係復活咗可以同神同在，因為呢啲只係基督徒先可以，因為你帶住罪，所以耶穌基督佢就要去審判你，你到時會心服口服，因為呢一個佢有一本冊子記晒你生前所做嘅嘢，佢會令你記得我曾經拒絕耶穌，明明有福音傳俾我冇去信佢，我冇讓耶穌寶血洗淨我嘅罪，所以佢最後係會被審之後呢，仲有一個生命冊。生命冊係凡係信耶穌嘅人，你同我嘅名呢都係生命冊。如果生命冊冇個名俾你睇到，你證明你根本就冇信耶穌，你嘅靈魂就要拋喺火湖，因為呢個係耶穌基督係我哋嘅神公義嘅審判。有罪嘅佢一定要去審，一定要去懲罰，冇罪嘅可以與佢同在。所以點解耶穌愛我哋要愛到為我哋死啊？因為佢唔捨得我哋嘅靈魂會俾喺火湖裏面燒。但係今日唔信主嘅人，你點樣都唔肯去接受耶穌基督，明明係白白嘅救恩，你都唔愛，你唔當佢係神，咁冇辦法。結局聖經已經話咗俾我聽，就係咁樣樣啦。所以在座未信主嘅朋友，原來我哋嘅今生係可以決定你嘅永恆。決定咩啊？決定你嘅靈魂永恆嘅去處。你今生係可以作決定嘅。人係因為有罪而唔能夠去神嗰度。聖經話俾我哋聽，神係聖潔嘅，而且佢住喺嗰個光裏面，呢個光係人能夠到嘅。你如果你要去到神嗰度，一樣嘢，你嘅罪一定要被解決咗，你嘅罪一定要被洗淨咗，你一定要你嘅罪被赦免咗，你就全然聖潔，你就可以去到神嗰度啦。聖經話俾我哋聽，係我哋基督徒好熟嘅一段經文。神愛世人，甚至將佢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滅亡就係話去火湖入地獄，反而得到永生。永生就係永遠同神同在。永生唔係我哋基督徒死咗先有嘅，你信主嗰一刻，你已經有永遠嘅生命，因為你同神同在，呢個就係永生。永死就係你永遠同神隔開。因為死亡呢，如果你揾呢，你 Google 呢，佢嘅意思就係隔離分離啊。人肉體死就係你嘅靈魂同你嘅肉體分離，你嘅靈魂死就係你嘅靈魂同神分離咗。所以呢個就係人類嘅結局，俾我哋睇到信主同埋唔信主嘅。所以神就係知道佢係公義嘅審判。聖經話佢唔可以看有罪為無罪嘅。一個公義嘅神有罪就要審，一個公義嘅法官嗰個人係有罪，你就要判佢有罪。你唔可以話我放你走啦，我同你 friend。
哇！你即刻話天理何在啊？公義何在？係咪？我哋嘅神都係咁，佢係一個公義嘅神，所以佢一定要去審判。但係佢唔捨得我哋嘅靈魂。我頭先都同你講啦，神做我哋嘅時候，我哋何等嘅尊貴啊！佢以佢自己嘅榮耀做我哋嘅冠冕啊！佢點捨得我哋離開佢啊？我都同你講，神有一個永恆嘅心願，佢要同神永遠與人同在啊！但係人係你自己嘅選擇。佢唔會逼你嘅，神唔會逼你嘅，佢俾我哋有自由嘅選擇，因為呢個係愛嘅最高峰。佢唔會做我哋出嚟話你一定要咁，你一定要咁。佢係話俾你聽，如果你唔敢做，結局係點，然後等你自己去選擇。神要做嘅已經做咗，2000年前耶穌基督已經為我哋寫十字架，而家唯獨係剩低一樣，就係你要做嘅，你願唔願意去接受佢做你嘅救主？你只要你心裏面係願意去悔改認罪，你要求耶穌基督聖父聖子聖靈住喺你嘅心裏面，耶穌基督嘅救恩，佢嘅寶血就能夠潔淨你嘅罪。一個人如果喺海裏面，佢遇溺啦，救命啊救命啊，我拋個水泡俾你，你要肯捉住我先拉到你上嚟，你唔捉住我拋俾你都冇用，你仲叫咩救命啊？好似一個人犯罪，佢係罪人，佢喺罪海裏面，主耶穌基督已經為你成全咗救恩，但如果你唔接受佢，唔係佢唔愛你，佢唔救你，係你拒絕佢，你唔愛俾佢救，咁冇辦法啦。耶穌基督都好心痛，佢都好傷心，但係佢係一個公義嘅神，佢一定要審判。所以耶穌基督話：我就係道路、真理同埋生命。如果你哋唔藉住我，係冇人去到天父嗰度嘅。呢句說話係真嘅。主耶穌係唯一我哋可以令到我哋去到上帝嘅道路。因為使徒行傳啊，阿彼得話：除他以外，除咗耶穌之外，我哋別無拯救噶啦。因為喺天下人間冇賜下第二個名，只有奉耶穌基督嘅名，我哋先至可以靠着得救。冇第二個名，我哋係可以靠着得救。所以在座如果有未信主嘅朋友，我希望你能夠早日作出決定，接受耶穌基督做你嘅救主。好似我頭先講，點樣接受啊 Ada？ 就係咁咯。你只要肯你認罪悔改，你願意邀請主入到你嘅心裏面，讓佢帶領你嘅一生，你就能夠免去末日嘅審判，你可以免去白色大寶座嘅審判，並且你可以得到永生，永遠嘅與神同在，係好得無比。唔好失去呢個機會，你要記住，你嘅今生可以決定你嘅永恆。你今生嘅決定可以知道你嘅決定，你靈魂將來嘅去處，呢個係好重要。我從小就經歷神，其實我今日分享嘅經歷只係好少好少嘅啫。我真係有好多靈界嘅經歷，我可以話俾你聽，聖經講每一樣嘢都係真嘅，冇呃我哋噶，呃我哋嘅係撒旦啊。中國人特別迷信啊，所以撒旦就用呢啲嘢嚟到迷惑我哋。我哋一定要知道，所以我喺呢度，我可以今日喺呢一個時刻好實在嘅話俾你聽，主耶穌基督係獨一嘅真神，佢係一位滿有慈愛、憐憫、公義、聖潔嘅神。佢今日就係等緊你要翻到佢嘅身邊，因為係神創造出嚟嘅，你原本係屬於佢嘅，所以佢要嚟將你揾翻。呢個係耶穌基督降世嘅原因，佢係要嚟揾你。好，我哋一齊低頭祈禱。我今日講到結束呢度。親愛的主耶穌，我哋好感謝你。如果唔係你為我哋死喺十字架，我哋全部人類都要沉淪，我哋都要滅亡，我哋嘅靈魂都要去火湖，因為我哋知道自己係有罪，你係聖潔嘅。我哋有罪嘅人又點樣能夠去到你面前呢？只有主耶穌基督因着佢愛我哋，聖經話罪嘅工價就係死，我哋犯罪嘅結局就係死亡。但係主耶穌基督佢竟然願意為我哋死喺十字架上面，佢竟然願意為我哋將佢嘅生命擺上。神啊，我哋真係滿心感謝。神啊，我哋又感謝你。你俾我哋有聖經，俾我哋能夠認識你，俾我哋能夠知道好多嘅真理，我哋又能夠知道人類嘅起源，亦都知道人類嘅結局。神啊，好感謝你。
我而家好想發出一個邀請，如果喺在座有未信主嘅朋友，喺呢一刻，如果你係有感動，你好想更加認識神，你好想接受耶穌基督做你個人救主，我希望你能夠將你嘅手輕輕嘅舉起。你唔使驚話我做唔到聖經所講，因為你信咗主之後，聖靈就會充滿你，係聖靈引導你去做公義嘅事，去行聖潔嘅道路，行光明嘅道路。所以我喺呢度有一個邀請，主耶穌好快就會翻嚟審判嘅時候就會太遲。天國嘅門而家係開嘅，但唔係成日都開住，佢有時間會閂嘅。我哋睇到呢個世界而家滿布戰爭，我哋睇到地震幾咁嘅頻密，就好似聖經嘅預言，耶穌基督翻嚟嘅時候就會有呢一啲嘅預兆。所以神呢一刻，佢好想你做一個決定，佢好想你決定接受佢。呢個係一個白白嘅救恩，因為佢好想拯救你。所以如果我哋當中有未信主嘅朋友，你好想更加認識神，你好想接受主，我請你喺你嘅座位輕輕嘅舉起你嘅手，我會為你祈禱。神呢一刻就要進入你嘅心。感謝主。我想問下，仲有冇其他嘅朋友，聖靈感動你，你就舉起呢個手。感謝主，我睇到啦，你可以放低。感謝主。我想再去呼召。神真係一個真神，佢真係好愛我哋。點解我哋基督徒要去傳福音？因為主耶穌吩咐，所以你們要去，叫萬民作我嘅門徒。點解耶穌要咁吩咐我哋？因為佢好愛你哋，佢好希望你嘅靈魂能夠得救。在座未信主嘅朋友，希望你，如果呢一刻有感動，你舉起你嘅手，我會為你祈禱。兩位牧師會帶領你哋去決志信主，會教導你哋聖經嘅話語，會栽培你哋，讓你哋嘅靈命成長。仲有冇係信主、好想信主嘅朋友？請你舉高，微微舉高你嘅手就得㗎喇。因為喺神面前，你就承認，你就邀請佢，主啊，我真係需要你，我係一個罪人，我需要你寶血嘅潔淨，我需要你去拯救我。請你喺呢一刻舉起你嘅手，我會為你祈禱，你完全依靠我哋嘅主耶穌。好，我哋一齊低頭祈禱。神啊，感謝你喺當中有位朋友，佢願意舉高佢嘅手，因為佢知道佢係個罪人，佢需要主耶穌你喺佢生命裏邊去潔淨佢，你嘅寶血潔淨，去帶領佢。神啊，我哋睇到喺聖經，無論邊個人喺最絕望、最艱難嘅時候，只要有主耶穌基督你嘅介入，一切都已經變成新嘅希望，一切都唔同。神啊，我將呢位朋友交喺你手中，願意一陣牧師同佢決志嘅時候，佢就成為你嘅兒女。求主你保守佢。我亦都為到在座，我唔知道邊個，但係仲未信主嘅神啊，我都將佢嘅靈魂交喺你手中。神啊，我知道你喺度等待，你每一日等待佢哋願意去接受你，因為你真係願意萬人得救，你都唔願意一人沉淪。你就係呢一位滿有慈愛憐憫嘅神。神啊，我感謝你，求神你繼續喺佢哋心裏面去作工，願意有一日聖靈軟化佢哋嘅心，佢哋作出呢一個人生嘅決定，永恆嘅決定，能夠接受你。我哋不完全嘅禱告，奉主耶穌名求。